Hello，大家好，我係貨浪齊 Ronald。呢條影片呢係想講我今日發生嘅一件非常之不幸嘅事件，就係我嘅 Facebook 啦、我嘅 Facebook 專頁啦、Instagram 啦同埋 Threads 咧，咁就全部被 Meta 去封鎖咗嘅。咁封鎖嘅位置就係由 Instagram 嗰度去觸發嘅。究竟係咩原因呢？到依家我都諗唔到，我只可以憑我嘅分析去大概估計究竟發生咩事。咁呢條影片都係去講我而家嘅處理方法啦，同埋去估計下點解會俾人封鎖啦。其實除咗我之外，已經見到身邊嘅好多唔同嘅朋友仔啦，演藝朋友仔又好，或者係素人又好，或者係一啲商業嘅朋友仔帳號，佢哋都有被 Meta 去封鎖咗個 Instagram account 嘅。咁主要咧，通常咧大部分被封鎖嘅 account 都係喺 Instagram，即係 IG 啦。咁其次咧，Threads 咧都有啲帳號都有俾人封鎖嘅。咁而我就唔好彩，就一雞四尾全部封鎖晒，就冇晒。恕我今條影片咧，因為咧係即刻錄即刻去擺出嚟啦，所以咧字幕方面咧我就未必會落，因為我想快啲去講呢個消息俾大家聽，同埋我嘅處理嘅措施係點樣。先講我會點樣處理啦。網上邊有好多人都話啊，你要去開一個新嘅帳號買藍剔喎，但係以我自己嘅分析咧，就見到香港區嘅 Meta 咧係主要去做一啲 commercial 商業marketing 等等嘅工作，而未必可以實權去為一啲用戶去做一啲權限上邊嘅一啲動作。咁所以咧，我就恕我唔會用呢一個方法啦。咁而我喺網上面咧就見到好多人一啲成功能夠去恢復帳號嘅朋友仔啦，佢哋嘅心得就係話啊，寫實體信去美國總部。咁而我自己咧就準備好晒啦，係啦，我自己咧就郵票咧我就唔知幾多錢啦，因為我諗住掛號嘅，係啦。咁我等郵局開咗之後咧，我就會掛號啦，係啦，到時再補郵費啦，係啦。咁我就寫咗信俾 CEO 啦、CEO 大人啦，咁同埋佢哋嘅法律部門等等啦，一啲 account 嘅一啲部門等等啦，係啦。咁除此之外啦，我都唔理啦，我都照去寫咗封信俾喺香港太古嗰邊佢哋嘅 office 啦，係啦。咁希望都會能夠恢復翻個帳號啦。有人咧其實咧就幾日已經可以恢復到，亦都有人咧就一個星期左右，有人咧就半年，甚至乎咧就多於半年都可能恢復唔翻個帳號。喺我嘅帳號入邊咧，佢都有個字條就寫明就係話180日內你可以去做一個申訴啦。咁如果佢去有一個 judgment， 有個結果就係話你唔係一個守規矩嘅人喎，即係話你違反咗、觸發咗佢哋嘅限制喎，就會永久被停號㗎啦。咁我唔希望自己係呢一個嘅其中一員啦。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咧我嘅感覺就係我都幾平淡，因為知道佢哋第一啦大裁員，佢哋就開始用咗好多嘅 AI 去做一啲本身人工嘅工作啦，所以 AI 去封鎖我哋嘅帳號，我係唔覺得意外嘅。咁但係我當然係會憤怒嘅，係啦。但係憤怒之餘，其實我都係即刻好快就係知道 OK 寫信，因為咁多人已經發生咗嘛，係啦。其實都係估幾時到我發生啫嘛，係啦。咁我都即係烏鴉口啦，估中咗自己都發生咗啦，就即刻寫信。其實遺失咗啲乜嘢咧？假如真係要做永久停號嘅話，其實咧第一啦，就係我自己嘅心血啦。好多嘅創作人一樣，佢哋嘅無論係佢哋嘅音樂作品啊，或者係佢哋嘅影片啊，都係用咗好多嘅心機啦。包括就係我哋嘅剪接啦、我哋嘅字幕啦、我哋嘅拍攝啦，呢啲都係心機啦。咁除此之外啦，就係 Facebook 啦，都會緊要啲，因為 Facebook 其實係我哋啲老人家 uncle 啦，就用咗好耐時間。咁變相就係其實由我可能第一次嘅拍拖啊、第二次嘅拍拖啊，咁雖然嗰啲相簿已經叫做自己睇嘅啦，係啦，冇去公開。咁但係其實嗰啲回憶係好緊要啦，因為例如自己有啲hard disk 已經係壞咗啦，咁嗰啲相就其實已經 back up 咗喺嗰個 Facebook 入邊，係啦。咁久唔久可能會睇翻曾經我去咗呢個地方喎，即係對於自己可能去計劃一啲行程啊等等啊都有作用㗎嘛。咁除此之外，其實另一樣嘢比較痛心嘅嘢就係可能一啲
已故嘅朋友啦、離開咗嘅朋友仔啦、一啲舊嘅信息，其實有時都會去睇翻同佢哋傾偈嘅一啲內容啦。咁就冇咗啦已經。咁呢樣嘢都好痛心嘅，係啦，即係我唔知條片有幾多人睇啦，甚至乎會唔會香港嘅 Facebook Office、香港嘅 Meta 睇到嘅話，又可以做到嘢，咁當然開心啦。但係做唔到嘢，理解嘅，只可以講理解嘅。但係呢個理解就係無奈嘅理解啦，係啦。接下落嚟就分析一下，我究竟衰啲乜嘢咧？係啦，其實係咪衰咧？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做緊嘅嘢喎，我已經係好守規矩，按照住一啲網絡上基本嘅一啲 social platform 啊、影片嘅製作一啲權限啊，或者係一啲規矩去做製作嘅。咁第一個致命位，我會諗就係話啊，會唔會就係我尋日啦？就去執拾一個朋友嘅名單啦，就睇下啊邊啲都好耐冇聯絡啦，咁不如就騰翻個空間，等我可以add 新嘅朋友仔啦。因為 Facebook 其實淨係可以有5000個個人嘅 Facebook 淨係可以加5000個朋友嘅啫嘛，咁咪執一執下咯。與此同時咧，咁我自己亦都係尋日做一條好精美嘅影片啊，就諗緊啊呢條影片不如嗱臨擺晒出嚟啦，就擺晒喺 Threads 啦、咁 Facebook 啦同埋 Instagram。咁同一時間就擺晒上去啦，會唔會係觸發咗佢覺得我唔係一個真人，係我係一個機械人去做嘢係啦？唔知。第三個觸發咧就係近排其實咧我個 Facebook 咧都有好多嘅觀眾或者朋友仔就係話有好多假嘅冒認者去用我個名嚟開 account，甚至乎去人傾偈。嗱，會唔會有進一步嘅騙人嘅行為咧？未知，但係估計都會有嘅。咁佢哋就我都有同佢哋講過你幫我去舉報佢哋啦，係啦 complain 佢哋啦，咁 block 埋佢哋啦。咁可能一連串嘅假帳號令到我可能係連珠法，就一次過一刀切啦，連真嘅帳號都冇埋啦。咁如果係呢個理由嘅話，我覺得好白痴嘅，係啦，因為我個帳號係用咗10幾年㗎啦嘛，咁冇可能就係將一個真嘅帳號同假嘅帳號一齊一刀切㗎嘛。咁呢個都係估嘅啫，係啦。會唔會係關一啲爭議嘅影片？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去拍一啲爭議嘅影片啦，其實我都好守規矩㗎喎，係咯，即係。起碼私處嘅部分一定冇啦，亦都唔會特登話擦邊球裸露少少冇呢一樣嘢個噃，又係咯。同埋其實好大部分嘅影片都係訪談類啦，即係嘉賓即使去講一啲好爭議嘅嘢，都係大家都有着衫噶嘛，咁亦都係坐喺度訪談噶嘛，唔係話哇我特登去露一露啲嘢冇噶嘛，亦都係一個好正經嘅一問一答嘅形式。咁而且部分影片亦都係過咗50萬啊、百幾萬、200萬人睇啊。咁如果有問題嘅時候，你係咪 Day One 已經去話俾我聽？你條片有問題，直接幫我直接去將佢下架咧？咁佢哋又冇做到喎。所以其實我真係諗唔到係咩原因咯。OK，好啦，到最後啦，就會唔會係有啲限時信息入邊又係有啲説話？咁嗱，因為咧我做咗一條影片咧，就係嚟緊。你都會見到嘅，我 YouTube 就係下一集咧，就係會出一個粉亂術啦，就係男士嘅後邊啦。咁其實喺信息入邊，我都會做定啲廣告咧，就係會話大家如果想睇多少少嗰個成果啦，咁其實我就供男士睇嘅，或者係男同志嘅朋友仔睇啦。咁呢一個部分會唔會都關事咧？都係唔知，係啦。咁同埋我都唔會寫明話我係俾嗰個施主你睇喎，我唔係㗎，我就咁話粉紅色嘅菊花啫嘛。咁我真係可能會俾個真嘅鮮花人哋睇都唔定㗎嘛。咁呢個部分會唔會係咧？亦都係唔知。咁但係其實我攞出嚟都係俾大家分析，就係有啲嘢就既然我哋前人已經中咗招啦，咁就可能再守規矩地做片啊，就即係做片嚟講係有難度咗啦。咁到最後啦，就有啲朋友仔有陰謀論就話啦，會唔會係因為關你係去宣揚呢個 LGBT 啊？因為過往都有一啲LGBT 嘅朋友仔都俾人率先一啲大嘅帳號俾人封鎖咗喎，係啦，咁佢哋都係我諗同我一樣，而家嘅進度就係去申訴緊啦，係啦。咁呢個都係陰謀論啦，係啦。咁我就會去分析如果我真係呢啲原因嘅話，咁我諗唔係搞我先喎，應該係可能搞一啲香港而家搞緊其他大型嘅LGBT 活動嘅人先啦，都應該唔係我啊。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都係大家嘅揣測啦。咁我又覺得
呢個機會率好低啦，係啦，即係如果呢個咁大嘅機構佢係恐同嘅，佢係偽 LGBT 嘅支持嘅機構嘅話，咁唔會搞我呢個 account 先啩，係咯，我呢啲咁細嗰個數字上邊，因為我係得14000個 follower 啫嘛，係啦，咁其他被封嘅帳號包括係5000個又有，或者萬幾嘅、4萬幾嘅、3萬幾嘅，甚至乎接近10萬嘅 account 都有人俾人封鎖，咁我只可以歸類為真係 AI 嘅大災難啦，係啦。咁呢個 AI 大災難就係無差別咁樣去攻擊唔同嘅帳號。咁新聞都有講咧，係超過幾百萬定係2000萬定1000萬個帳號受影響。咁我而家就成為其中一員，就好似 Covid 咁樣。你中咗之後就係中咗咯。咁亦都可能會翻發㗎嘛，亦都可能會有後遺症㗎嘛。咁個後遺症就係有個創傷咯，係啦。幾時會再？如果我恢復咗呢個帳號之後，會唔會再發生㗎？唔知㗎，係啦。所以我淨係可以就係話盡做嘅嘢就係我會去寫信啦，係啦。咁寄信啦、掛號啦，甚至乎係掛號啦，係啦。咁仲有係記得空郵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可能係用 DHL 啊或者其他嘅一啲速遞公司會更加快啦，係啦。除此之外就我自己總結就係我都唔會暫時未考慮買藍剔住啦。有個分享嘅，啱啱都即刻有個朋友仔同我講嘅，佢話我自己都有買藍剔過喎，係啦，咁佢選擇咗去買藍剔呢一個服務咧，咁換嚟就係佢有一啲好少嘅問題，可能一啲 post 佢係警告佢，呢個 post 係有問題嘅。咁佢就話咧，因為佢選咗佢嘅語言，佢嘅 language 係 English 英文，咁變咗咧，佢就可以有一個美國嗰邊嘅客服 CS 打俾佢去傾談。佢話小嘅問題佢哋會傾㗎，但係我知道如果你係教中文嘅話，就有機會係一個廣東話或者係可能亞洲地區嘅 office 嘅人打俾你，係啦。咁呢一樣嘢我就未必想，因為都係嗰句啦。亞洲地區嘅 office 有機會佢哋嘅權限唔能夠去解決到用戶嘅一啲封鎖問題。咁呢個就係今日我嘅影片要拍嘅內容啦。咁大家如果真係不幸地有相關嘅問題嘅話，又解決到嘅，會唔會有一啲資訊可以分享呢？都可以留言嗰度留低話俾我聽。咁或者就係大家都係同路人，都有相關嘅經歷嘅話，都可以去講一講你哋而家嘅進度係點樣呢？慶幸地啦，我自己個Twitter 即係 X account 啦，咁 MeWe 啦，MeWe 都冇人玩啦，係嘛？咁YouTube 嘅2個 account 啦，都係因為唔同公司啦，就係冇事㗎啦，係啦。咁仲可以都有啲地方可以去發布下啦，同埋雖然我唔想玩，但係我都照，因為希望有一個霸住自己個名啊，係啦。咁我都照開咗個小紅書同埋抖音啦，係啦。但係我就唔係一個好頻密玩中國大陸social media 嘅人啦，係啦。咁純粹叫做開咗個名壓住咗個位先，咁就避免人哋去用咗個名啦，係啦。假如果真係無奈地我個舊 account 真係恢復唔到啦，包括 Facebook 啦同埋我呢個 Instagram 嘅話咧，咁真係好靠大家幫我去追蹤新嘅 account。如果我決定用新嘅 account 嘅時候，都會去盡快去講俾大家聽，亦都會跟進住我個情況俾大家聽嘅。無論恢復到恢復唔到都好啦，係啦。大家記得去睇我嘅影片啦，係啦。咁下一集繼續有好好嘅具爭議性嘅話題啦。希望大家會追蹤、讚好、留言、分享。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